好，今日要同大家介紹一個 Samsung 嘅最新出品。咁啊，呢一個特別嘅之處咧，就係要由孝哥咧慢慢嚟到示範俾大家睇。嗱，喺個外表咧就冇乜特別啦，一部相機啫。幾薄㗎啦，都好薄㗎，幾薄嘅。特別之處就係可以反出嚟嘅喎。哎呀，好反喎，原來。好反啊180度啊！係啊，咁啊點解要反出嚟咧？咁樣反出嚟，咁啊方便係自拍用嘅喎。咁我而家拎過嚟啊！呢部機咧，聽講話咧嗰個即係好 wide angle 嘅喎，都係咪？係咁啊！而家我哋咁樣。後邊嗰個掣，而家阿孝哥撳緊個掣。呢個掣啊！一撳。我哋都分得好開喎，其實嗬。係啊。睇下先，OK 喎，都喺個鏡頭之內。咁啊可以影到，直情係影到㗎啦！睇到相，睇先，撳翻出嚟先啊！係撳翻張 playback，下低呢度係啦。有4個掣嘅啫，呢個相機所以係好方便。咁啊，同埋咧，而家講緊咧呢部 MV800咧，其實除咗佢係有1600萬像嘅，咁啊 touchscreen，咁啊裏邊亦都係可以即係玩到180度啦。咁啊同埋有一個特別功能啦，我哋睇下個特別功能，就係嗰個叫咩 Pan 啦 ，Panorama 咩 Panorama 係 Panorama Live。Panorama Live 嗱，咁啊去到呢個咩？中文係咩意思啊？環迴啊！環迴 CI shot 啊！係啦。咁我哋撳咗嗰個掣之後咧，咁啊開始準備啦喎，我哋撳啊，好，1、2、3，影啦，撳晒佢，撳住嘅要，佢就會慢慢咧跟住佢個時間廊咁樣咧，有條 bar 咧就係你跟住個速度，咁佢就其實每個位停一停影一張嘅，佢真係一段時間咁樣嘅啫，係啦，咁啊俾個 playback 啦 ，OK， 我哋睇翻個相機先，嗱呢個 Panoramic Live 咧，即係平時如果要自己影好咗張相咧。嗱，佢就影呢張就係頭先我哋影嘅，咁啊應該影到一紮人噶啦。咁平時影幾張相駁埋咧，其實有虛位啊嘛。即係有咩用咧？譬如咁，我哋去到CN Tower 塔頂咧，可以360度影晒成個周圍噶。咁以前咧，我哋就係呢一橛影一張相，呢一橛影張相，呢一橛影張相。可能中間漏嘅。係啦，喂，而係駁埋個位係有虛位，即係有你啲相要上下噶嘛，係啦，砌翻。就隔唔到嘅。係。咁呢個咧就完全係佢內置已經做好咗啦。係。咁另外一個好得意嘅功能，你要介紹下。嗱，如果你既然有座台咧，不如我介紹一個座台嘅功能咧。大家成日自拍啦，咁自拍其實咧，因為呢部相機咧，亦都可以講啦 touch screen 啦，所以好方便喺度轉啊咁樣嚇。咁咧，不如我揀一個咧就，如果既然褪得咁方便，其實基本好多而家你嗰啲 iPhone app 所謂 download 嗰啲，即係而家好多佢都好多 preset 咧，整到譬如話好多 frame 啊、相機啊，即係你整佢咩款啊，嗱呢啲叫 Magic Frame 呢啲咧。即係其實話俾你聽，即係你 iPhone 咪話周圍暗中間光嗰啲咧 ，iPhone 有啲預設功能啊，預設功能好多嘅。好，我想介紹呢個俾大家，呢個自拍掣。嗱，自拍掣佢搞咗咧，基本上講咧，你係可以即係比較 touch screen 咧，較幾多秒你中意大概嚇。而家 off 咗，嗱我而家咧就將佢座台先，咁啊影效果。OK， 我當效果嗱，我自己走去嗰度啊，我陣間同效果影張相。嗱10秒鐘，好，我而家走埋同效果影張相啦。嗱，見到10秒鐘，6、7、8、9、10，搞掂，影咗啦。好，咁啊睇翻張相先啦。如果後邊啦 playback， 唉幾鬼恩愛得㗎，其實係喎，係咪？即係如果就係情侶好啲，哇！呢一刻影到你個頭好開心，我唔開心。咁如果你唔開心，你俾個一個明明冇你咁靚仔嘅人咧，咁你又有個 function 要介紹俾大家啦，你又可以繼續啊。點解你下下都話我唔開心咧？你開心咩？我開心。做人開心啲好喎。梗係啦。好嗱，有一個咧，嗱上次有個相機咪專氹 BB 仔嘅，呢部冇嘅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叫 Funny Face。Funny Face 咧呢樣嘢好處咧就係呢度啦。咁咧佢就好多預設俾你揀嗰啲整鬼人嗰啲相啊，呢個啦夠嗱，哎呀撳翻出嚟，呢個都幾肉酸噶，咁咗呢個好，跟住即係你將個人改個樣啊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將個效果睇先，處理咗之後，睇下如果你整到你根本你譬如嗱，你整翻個普通樣先，你知你個樣幾平凡樣得㗎嘛？好影。好睇翻個 playback 啊，佢又做咗個好特別嘅樣嘅，叮叮叮，個鼻大咗，拉咗個鼻大咯，都唔係好覺，不過就將佢拉闊咗少少咯，即係好似變咗 alien。即係醜化咗我個樣啦。其實呢個唔係我真身嚟㗎，大家唔好搞錯。個鼻大咗好多啊！大咗好多。咁其實幾得意嘅，因為影嗰啲相咧，譬如咁有啲痴男怨女啊咁樣。係。留翻嚟紀念咁樣嚇，即係玩好似捽下咁樣，因為佢一個咧，仲有一個咧係 manually 嘅，即係你可以將個拳骨
整高啲啊，隻眼整蒙啲啊，個下巴拉長啲啊，咁嗰啲個功能㗎。係啊，咁樣講個嗱，而家再講一次啦，呢部機咧其實咧咁好玩，即係其實一部好好玩嘅機。不過提醒大家有個少少嘅問題，如果逢係啲自拍機係啊亦都係㗎啦，大家影相嘅時候咧，嗱，因為我哋望咧，通常咧，因為望咗個 screen 咧，你就好自然嘅。咁其實教你哋影相咧，就應該係望鏡頭，因為呢部機個 screen 咁大，你望上嘅時候，如果就咁望上個 screen 嚟影相咧，你個相出嚟嘅效果就係你個人望喺上面嘅。好，咁啊記住望鏡頭最緊要。好 Samsung 呢一部 MV88咧，咁啊1600萬像3寸 mon， 咁啊可以180度touch screen 嘅，咁大家見到嘅原價咧就係279個9毫9，而家減幾多啊？減呢個20蚊喎，好緊要喎。新噶嘛，因為係咯27979蚊9毫9， 個9毫9啦，減咗20蚊啊嘛。係1600萬像喎 ，Snyder 鏡頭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頭先每一次熄電器都係一個最哇！做門自動開俾有個同事出去。好啦，咁啊，我介紹俾大家啦。咁啊，所以呢部相機記得，如果你係我哋買到禮物咧，非常之好嘅一個選擇。恩物嚟㗎，其實如果有女朋友咧，唉，氹佢好自由啦。我哋每次都係叫氹人算啦，氹男朋友都得嘅。咁啊係喎，如果個女朋友送俾我都好喎。開心啊嘛。但係可惜我冇女朋友咧。好啦，記得呢一部嚇 MV88 259蚊9毫9就可以買得到啦。好嘅。